歡迎大家嚟到今日下晝嘅聖經講座。今日我哋嘅題目啦，係會同大家分享到咧，就係新冠狀病毒啦裏邊啦，係帶嚟嘅影響啦。大家可能咧就喺過去嘅呢段嘅呢大半年裏邊啊，都因為呢個嘅病毒啦所帶嚟嘅影響啦，都係會見到就係個病毒爆發到而家啦，全球咧已經有成560萬嘅人咧係受感染，同埋35萬嘅人死亡啦。而呢個嘅疫情嘅爆發嘅危機咧，似乎仍然都係上升緊啦。我哋日常嘅生活嘅狀態同埋模式咧，好似逐漸都係改變緊啊！唔知你有冇諗過一個突如其來嘅病毒係會癱瘓成個地球咧？而我哋係咪就係翻唔到轉頭咧？咁今日我哋咧就有邀請到啦，係而家身喺澳洲嘅黃俊儀長老啦，同我哋分享呢個題目緊急嘅一個態度啦。而今日嘅聖經講座咧，係喺澳洲啦同埋香港咧係同步直播緊嘅。無論係我哋 Facebook Live 啊，或者係澳洲嘅一啲網絡啊，同埋我哋喺 Zoom 裏邊咧都有一齊進行緊嘅。咁今日係咯，我哋都介紹下主講人啦。主講人黃俊儀長老啦，都係喺教會裏邊啦侍奉咗好多年啦，亦都係對於門徒訓練啦，同埋係點樣係培訓教會嘅新一代嘅領袖咧，係好有興趣嘅。而佢自己最中意嘅就係研究聖經啦。咁今日我哋好開心啦，佢同我哋分享到佢最近係因為而家呢個病毒嘅影響而帶嚟係一啲嘅啟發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將時間啦係交俾 Johnny。好，喺香港好開心，我哋再一次見到大家，我哋好開心啦！就係今日咧，有喺澳洲同埋香港都有個機會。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一個嘅係影響力中心裏邊。我哋而家將會咧係喺呢個咁重要嘅時刻嘅時候，我哋叫做新冠狀病毒嘅年代啊。咁我哋今日嘅題目咧就係叫做咧急切嘅態度。咁我都希望我能夠喺香港嗰個地方。但係我哋知道，我哋其實係都喺主裏邊都係同一個嘅經驗嘅。我哋一齊去學習呢個題目，好急切嘅係態度。咁多謝今日咧係豐盛福林中心俾我有呢個機會能夠喺當中一齊去分享。我相信呢個分享會係俾大家一個祝福。我哋開始前一齊做個禱告。我哋天上父啊，我哋知道我哋嘅時間好短啊。我哋知道撒旦都知道佢嘅時間都好短。我哋亦都係喺一個係好混亂嘅社會，好多嘢都係唔穩定，無論係健康或者係全球健康嘅問題。而家好多事，即使係喺本地香港嘅情況，都係有好多嘅係政治政治嘅問題咯。好多人嘅心裏邊好唔穩定。今日我哋嚟到你嘅跟前，我哋嚟到今日我哋嘅係王子基督身上。今日耶穌話：今日呢我哋嘅上帝嘅平安係唔同世界嘅平安。今日我哋希望能夠有呢一個嘅急切嘅態度。我哋咁樣亦都不配乃奉主耶穌基督聖名而求。阿們。今日我哋嘅題目就係叫做係急切嘅態度，亦都係呢個新冠狀病毒。咁佢時間不多啦。如果你今日睇啦。係好多嘅模擬啊！即係今日咧，嘗試咧係呢個世界嘗試係去模擬將來將會發生嘅事咁。尤其是呢個經濟係呢一個社會現象，咁經濟幾時會起飛翻啦？咁你如果睇翻呢幅圖嘅時候咧，基本上係揾唔到任何嘅係解決方案。咁咧，即使佢哋係嘗試去揾喺呢個疫苗咯，佢哋要相信有第二波會出現咧，第三波會出現，可能第四波咧都會可能咧將會有係呢個疫苗嘅工人將會出現啦。可能喺嚟緊6月係2021年嘅6月會可能有機會可以做人體嘅測試。咁我哋而家係好多嘅即係社區隔離啦，亦都有好多嘅係限制啦。
我哋即使係搭地鐵啦，亦都有好多嘅限制，好多嘢都會唔同咗。咁我哋講點樣能夠揾到一個方案，特別係對於呢個嘅而家社會嘅經濟，如果係冇一個嘅疫苗嘅係方案，好多人就話呢個係一個咧呢個係一個競賽啊，同係咗競賽去揾到呢一個咧係新冠狀病毒嘅疫苗。佢呢個今日講到啦，目前係有超過90種嘅係疫苗咧，係正係研發當中嘅，而研發嘅團隊亦都係嚟自咧係全球各地嘅公司同埋大學。佢哋而家係好努力咁去揾緊。點解咧？因為每一日啦、每一週啦、每一個月啦，如果係冇疫苗嘅話咧，有成千上萬嘅人都可能會死亡。所以呢個有一個好嚴重嘅急速嘅需要。你見到差唔多94支嘅研究隊伍啦，喺4月28號嘅時候啦，佢哋係嘗試揾個解決嘅方案。佢哋會係諗下，可能係唔同嘅係疫苗嘅系列啦，可能有唔同嘅疫苗系列啦。佢哋喺美國啦、歐洲啦、係澳洲啦，唔同地方就好似有個好大嘅競爭。佢哋好想去睇下邊個會將為第一個國家係，或者第一間公司，或者係第一間大學咧，能夠可以係發現呢個嘅研究方案。如果你睇下咧，係呢個係自然週刊啦，咁佢入邊咧喺9月4月嘅4月9號嗰度講到，總共係115種嘅候選嘅係新冠狀疫苗。咁你見到佢哋有用咗好多嘅力量，即使喺澳洲嗰度咧，有好多我哋嘅自己嘅係澳洲嘅教會咧，都喺度係參與喺呢一啲係疫苗嘅疫苗研究上面啦。佢哋更加係希望係嚟緊，希望係想計劃喺2020年嘅時候進行一個臨床嘅人體測試啦。咁咧亦都有曾經揾過人啊，係嘗試過，亦都咧係有一個好嚴重嘅反應。咁個世界係不斷咁樣係想揾到呢個解決方案。咁咧，即使係美國首相係約翰遜啦，佢亦都有句説話，咁其實咧佢都係曾經係患咗呢一個嘅係新冠狀病毒啦，亦都係被隔離嘅。咁但係佢亦都好感恩，當好返之後，佢咁樣講，佢話咧係去尋找呢個新冠狀疫苗係一個生命最緊迫嘅事。就算咧係用成幾十億嘅錢，都係要去揾到。呢個世界好多人都係有一個好強烈嘅需要，係要揾到個答案。所以我喺度諗緊，究竟啲人會點樣做咧？咁另一份嘅報告啦，咁佢講緊，佢講緊係呢個新冠狀嘅殺手。佢呢個咧係佢講緊呢個好複雜嘅係生化，係而家係強化緊咧係呢一個新冠狀病毒嘅爆發。佢話大概係1968年嘅時候咧，一班研究人員咧，佢哋咧就開始係有呢一個新冠狀病毒嘅名詞。咁咧佢話咧，原來咧狗嘅冠狀病毒係會傷害貓嘅咧就會亦都會傷害咧係豬嘅呢個腸道。佢話咧起初嘅時候，啲研究人員以為只會對人類產生呢個輕微嘅症狀，但係直至到2003年嘅時候，呢個嚴重嘅係上呼吸道感染嘅爆發之後咧，就咧佢哋終於知道呢個病毒係可以殺人。你都知道呢個上呼吸道係有幾咁嚴重。你知道今日呢個世界係完全係未預備好嘅，特別係對比起香港，特別係你香港人知道係點樣要戴口罩啦，同埋要有呢個係社區嘅隔離，但係其他世界仲未知道。所以2003年嘅呢一個呼吸道綜合症啦，由動物傳到人類身上，你可以睇到，而最後產生死亡。你可以見到啦，就係呢一個嘅疫苗係點樣可以帶領一個好重要嘅幫助。咁咧，我今日都想同佢講，今日都喺世界上，亦都有一個好重要嘅係病毒，就叫做罪嘅病毒。因為今日咧係
係路石虎，佢係喺天上面係墮落，然之後咧係嚟到地上面去試探亞當夏娃。咁呢個咧，呢個亦都係個病毒啊，去到全球各地係由嗰日開始。當亞當夏娃佢哋係得罪咗上帝之後，佢就係向上帝逃避上帝。其實我係中意喺創世記第3章入邊講到上帝嚟到亞當夏娃嗰度，話即使係我哋今日係幾咁污糟都好，上帝都嚟到我哋身邊。就算我哋今日係對將來係唔肯定嘅時候，上帝都嚟到我哋身邊。當我哋今日係好多嘅係問題嘅時候，上帝都嚟到。即使我哋今日有好多習慣性嘅問題，但係上帝仍都嚟到我哋身邊，佢冇抌低我哋。所以係喺個清晨嘅朝頭早嘅時候，佢就話：亞當夏娃，你哋喺邊啊？你知道個故事。佢呢度咁樣講，佢就話俾佢聽今日發生啲咩事。今日上帝亦都係藉住佢嘅恩典同愛咧，就俾咗佢哋一個最好嘅放解嘅方案。今日冇任何嘢喺呢個世界上發生，係上帝唔知嘅。你知道今日呢個世界咧係喺中國以外地方。佢聽到中國嘅武漢係新冠狀嘅爆發啦，咁呢個唔同地方都開始喺度討論啦，甚至乎歐洲啦、係澳洲啦，佢哋見到喺意大利啦，同埋喺呢個係見到係一啲新嘅病毒係終於出現咗。但你知道嗎？上帝知道發生咩事。當我哋今日喺呢一個咁罪惡世界，又有好多嘅痛苦同埋係呢個苦難嘅時候，上帝知道發生咩事。聖經話俾佢聽呢，係冇任何嘢係今日呢個世界上發生，上帝唔知道。當亞當夏娃佢哋係犯罪嘅時候，佢就俾咗第一個嘅解決方案俾佢哋啦。佢就話呢個罪惡嚟到世界上，佢話我又會叫你同埋你嘅女人彼此為仇，同埋你嘅後裔同埋女人嘅後裔都彼此為仇。女人嘅後裔要係傷你嘅頭，你都會傷佢嘅腳跟。佢講緊呢一個咧嘅後裔啊，呢個就係講到耶穌基督，就係講到呢個嚟緊嘅彌賽亞，就係亞當夏娃被告知就係佢係呢個罪惡嚟到第一對嘅係呢個伴侶，佢哋好希望就有呢個解決方案，佢哋就相信有個呢個解決方案嚟。係你知道個故事，當係亞伯同埋該隱係出世嘅時候，佢哋喺度諗緊呢個會唔會就係嗰個嘅彌賽亞呢？因為佢哋已經被趕出呢個伊甸園啦，佢哋完全係社交隔離咗。佢話嗰個天使係站喺呢一個站喺呢個伊甸園裏邊係把守住。話呢個嘅新冠狀病毒對佢哋完全係唔陌生㗎。喺呢個開始嘅時候有講到，咁你當係呢個該隱係出世嘅時候，佢哋諗會唔會係呢個就係嗰個解決方案？你知道就係該隱殺咗亞伯啦，然之後咧該隱係唔能夠控制自己啦，然之後將呢個病毒係傳染到全球其他地方。你見到全地啦，你見到喺創世記6章嗰度講到所有佢哋所想所思想嘅全部都係罪惡，全地都係受詛咒。除咗係上帝揾到一個人係公義嘅，當所有呢啲事都發生，一步一步咁發生嘅時候，絕對唔係上帝唔知道啊！上帝一早就知道會發生咩事，甚至乎上帝已經將亞當夏娃佢哋係隔離咗出嚟咯。上帝知道有個方案，你見到喺啟示錄13章嗰度講到就話係今日係基督係呢個羔羊被殺，就係呢一個解決方案嘅根本。佢話呢個就係我嘅係佢哋今日亞當夏娃犯罪，我願意去為佢哋犧牲。睇佢哋未犯罪，喺犯罪之前，上帝一早就已經知道呢一個件事發生。無論發生咩問題，上帝都有解決方案。所以去到挪亞方舟嘅故事咯，咁你會見到大家有一種絕望嘅感覺啦。只係得挪亞同埋佢嘅老婆同埋佢係一啲嘅媳婦，佢哋8口人，佢係傳咗120年嘅道，但係所有人都拒絕。聖經咁樣講，佢喺馬太福音24章
37-39節入邊講到話，挪亞日子怎樣，人子降臨嘅日子也要怎樣。當洪水以前嘅日子，人照常吃喝嫁娶，直到係挪亞進入方舟那日，不知不覺洪水就嚟啦，將佢哋全部都沖去。人子降臨都係咁樣。所以你知道嘛？耶穌講到呢件事啊，佢話當係挪亞日子怎樣，人子降臨嘅日子亦都係點樣喎？真係呢個係咩日子啊？呢個就係洪水嘅日子，就係佢哋仍然都照常係吃喝嫁娶，佢哋完全係冇呢個緊迫性，佢哋完全係冇關注到呢個世界發生嘅事，佢哋只係繼續係飲食啦，去結婚嫁娶。你今日知道要有呢一個嘅迫切性，呢個唔係就係一個係溫水嘅狀態，亦都唔係被係擾亂咗啦。呢個唔係繼續咁樣去飲食啦，而係要知道我哋今日身處係咩嘅時代，而係知道我哋今日所身處嘅環境就係挪亞日子嘅時候。呢個只係有好少嘅人，佢哋係知道發生咩事，佢哋知道個審判嚟緊啊。而挪亞係講咗120年啊，而挪亞亦都係唯一一個係喺神眼中係有蒙恩嘅人。而挪亞即係有幾個人？呢度有3樣嘢我哋可以知道。第一樣係咩呢？佢哋就係上帝嘅餘民咯。佢挪亞蒙恩咯，喺創世記6章8節，佢話佢係無瑕無疵，佢係無可指責嘅咯。佢哋有呢一個嘅係末世嘅迫切性嘅信息。上帝一早已經俾佢哋一個嘅係時兆。佢話伊諾佢係被帶到去天上面，佢哋已經講緊話有上帝喺天上面。而以諾亦都生咗係馬土撒拉。馬土撒拉係咩意思呢？佢就講話當馬土撒拉死咗之後呢，嗰個嘅係洪水就嚟啦。所以馬土撒拉嘅名呢，就係話當佢死嘅時候，佢就會嚟啦。而就係馬土撒拉死嗰年，雨就嚟啦，你知道嗎？嗰陣時候，挪亞佢有一個好強烈嘅一個呼召啊，就哇好多嘅動物都進入呢個方舟裏邊，好多事都發生咁，但係啲人仲喺度嘲笑緊佢，都唔理發生咩事，世界發生咩事，佢哋完全係好自滿啊！佢哋完全係冇呢個急切性，佢哋繼續好似呢個世界上其他人生活嘅嗰個模式。而挪亞就同佢哋講：你哋求你哋嚟啦！佢就今日呢個方舟就代表耶穌基督。耶穌嘅救恩就係嚟到呢個世界上面，但係啲人拒絕係接受呢個福音。3樣嘢喺挪亞日子嘅時候試咗。我喺度諗緊，你會唔會呢3樣嘢都會唔會係喺呢段時間發生緊呢？咁我哋知道呢個係洪水嚟到去毀滅世界啦。我哋知道就係挪亞一家佢哋亦都重新再有呢個人類文明開始啦。亦都上帝亦都係興起咗一班係以色列人啦，但係可惜呢班以色列人佢哋一路咁拒絕上帝嘅信息，佢哋拒絕佢哋係被佢哋嘅選民啦，佢哋亦都拒絕咗佢哋係要有呢一個嘅係彌賽亞嘅信息咯，佢哋都係拒絕去接受基督。我哋知道你去到新約時代，上帝要做一啲嘢，你知道時間已經嚟到啦，上帝要差派耶穌基督啦。嚟到呢個世界上，但係喺耶穌嚟之前呢，上帝係要預備好啲人。佢點樣做啊？佢要興起一個人，就係興起呢個施洗約翰。施洗約翰係邊個？就係喺曠野裏邊有聲音，佢就叫啲人要去係悔改啦，因為好多人已經被呢一個嘅罪嘅病毒係渲染咗啦。然之後亦都有一啲嘅係跟隨者。而家施洗約翰嚟到呢個世界上，又宣揚一個希望嘅信息。你知道呢個施洗約翰，我哋一齊睇一睇呢個馬太福音3章1到5節。睇下馬太福音3章1至5節，我就係想一齊同你一齊去讀呢節嘅經文啦。係啦，喺馬太福音第3章1到5節，
佢話悔改，因為咧天國已經近啦。佢就話即係今日要預備主嘅道，要修正佢嘅路。然之後你見到就係約翰佢身穿呢個駱駝嘅毛嘅衣服，腰束皮帶，食嘅係蝗蟲。你睇11節嗰度，我係用水嚟給你哋施洗，叫你哋悔改。但係那在我後來嚟嘅，佢能力比我更加大，佢就是要給你剃鞋，我就是給你剃鞋都不配。佢要用聖靈同埋火給你哋施洗。你知道施洗約翰啦，佢嚟呢個世界上面就係嗰個已經預定嘅時間，就係上帝佢知道佢係要再強化呢一個重要嘅信息。佢就係施洗約翰同埋佢嘅跟隨者同埋全球嗰陣時候，佢哋只不過係一個好少數嘅人，但係佢哋係為咗要準備耶穌翻嚟，佢哋係上帝嘅餘民啦。佢哋知道喺呢個瑪拉基書入邊啦，講到3章3節講到話，佢哋知道佢哋有一個嘅預言性嘅信息要帶到全球。佢話看啊，神嘅羔羊要除去世人嘅罪孽。喺約翰1書29章，佢知道彌賽亞要嚟啦，知道耶穌就要嚟啦，上帝兒子要嚟啦，所以佢哋有呢個信息，就係要將佢哋轉去耶穌嗰度。所以咧，施洗約翰啦，佢好奇妙咯。佢就係咁樣講，佢話耶穌要增長，但係佢要減少。佢係好勇敢咁樣講，佢同所有嘅宗教領袖咁樣講。就算嗰宗教領袖唔信佢都好，但係佢仍然都係對佢嘅信息係好勇敢咁講出嚟。所以喺施洗約翰嗰段時間，佢哋都有呢一個嘅係末世嘅信息嘅，因為講到係耶穌中心嘅信息。今日上帝都係。就算今日喺我哋嘅城市發生嘅事，有好多嘅政治因素，我會被逼迫。即使喺我哋而家香港能夠係遇到呢一個新冠狀病毒，而家上帝都呼召緊香港嘅每一個弟兄姊妹，因為佢信息係要傳俾呢個世界。你可能問我可以做啲乜嘢呢？咁，但係第一樣嘢可以做咩？我哋就係好似施洗約翰咁樣生活。我哋要有呢一個咧，施洗約翰嗰種咧急切嘅態度。施洗約翰絕對唔係就咁係好似過一個平常人過嘅生活。佢唔係話就係因為有呢個全球大流行同埋呢個政治嘅問題。聖經入邊話呢個只不過係萬事嘅起頭，有更加多嘅。如果唔係呢一個嘅全球新冠狀病，可能會有其他嘅新冠狀病毒會將會出現。佢話呢個只不過係萬事嘅開始啫，災難嘅開始。我朋友，我哋今日可以做啲咩啊？喺呢個咁嘅情況，你可以做咩呢？我哋可唔可以繼續好似平常生活咁樣呢？我相信你有你嘅家庭，亦都有你嘅朋友，而家都睇緊你喺呢段時間，你係咪過緊一個生活，係一個平安嘅生活？你係咪過緊好似其他人嘅生活一樣，都係好緊張、好擔心，每日都係講緊一啲好有啲懷疑嘅嘢啦，每日講緊好多負面嘅嘢啦？呢個係咪真係幫到你嘅事情呢？我哋可唔可以好似施洗約翰咁樣？佢嘅生活又唔同，佢信息唔同，佢今日所食嘅唔同，佢有個目的喺佢生命裏邊。我哋可唔可以好似施洗約翰一樣啊？喺呢個世界上有一個唔同啊，或者我哋嘅家人中間，因為好似我哋親人，因為特別喺呢個咁嘅係限制嘅期間咧，我哋唔能夠探其他人，但我哋有屋企人，今日我哋屋企人都睇住我哋，佢哋話我哋今日喺我哋生命睇唔睇到平安咧？佢哋睇唔睇到你係咪會因為呢身邊發生嘅事就好緊張呢？但因為你今日知道呢個預言性嘅信息，你都知道今日呢個就係上帝耶穌翻嚟嘅時兆，你都知道每一件事所發生嘅事件，你都唔使擔心咯。佢哋見唔見到你係佢哋睇到喺你身上睇到呢？你可能會同我講話，我唔能夠同我屋企人傳道啊。你唔使講㗎，其實佢只需要睇到你嘅生活模式，佢就睇到你係今日同上帝係有平安嘅，無論發生咩事，世界上你仍然都可以係好清晰咁企喺度。上帝係有個計劃，就算呢個世界係充滿罪惡，但係上帝仍然都會嚟到你身邊，顯示俾你睇。就算羅亞係傳道傳咗120年，
耶穌仍然都係嗰個嘅救恩嘅信息。今日係施洗約翰都係活着呢個嘅信息。今日佢活着呢個基督嘅信息。我哋嘅生活信息，我哋生活嘅模式就係可以造成呢個不同啦。呢個咧就係我嘅，呢個係我嘅姨姨，佢叫 Susan。當佢30歲嘅時候咯，佢喺一個屋企啦，佢係一個係冇信仰嘅家庭長大嘅。但係佢有一個嘅姊妹，就係呢一個係循道衛理會嘅姊妹。咁後來介紹咗佢去咗嗰度去學習。佢有一日係陪伴我阿媽，佢係由呢一個嘅係檳城啦，係去到婆羅洲。咁咧喺嗰日嘅時候要用1個月嘅時間去嗰個地方。咁咧喺嗰個坐船嘅期間，竟然有人係俾佢一個預言之星嘅呢一個嘅函授課程。咁當佢收到呢個函授課程嘅卡嘅時候，咁我嘅姨姨咧，佢就一個好中意睇書嘅人，佢就開始去睇呢個書，亦都開始咧寫話佢想係查經。你知唔知我嘅係佢啱啱一個月之前，啱啱1個月03日係過身。佢係過咗一個生活，佢每日都係睇上帝聖經嘅説話，咁啊揾到真理。當佢繼續研究聖經嘅時候，亦都繼續去研究呢個函授課嘅時候，咁啊開始明白安息日，亦都明白十誡，亦都明白呢個3天信息，佢都明白呢個預言性嘅信息，咁咧亦都好重要對佢嚟講。咁呢度係咧佢一個嘅，咁呢個就預言之星係俾佢嘅一本係聖經嚟嘅。咁大概係1965年嘅時候，1965年嘅時候，咁佢又收到呢一個咧。係呢個皮做嘅聖經啊！哇，呢個應該好貴啊！佢嗰陣時候，但係咧佢都接受咗信，佢亦都接受咗信息。咁佢喺1966年嘅時候就受洗，咁就係呢間教會啦。咁喺嗰陣時候叫 Justin 啦。咁佢受洗之後咧，咁佢想去守安息日。喺嗰啲日子咧，佢係需要每個禮拜要做工作6日嘅。所以佢有一個好嘅職位喺一個船務公司嗰度，佢亦都係嗰個其中一個咧係行政嘅秘書嚟嘅。咁但係佢有勇敢啊！佢好冇人有呢一個安息日嘅放假，但係佢有勇氣去問佢嘅老細話：我可唔可以安息日可唔可以有放假啦？然之後咧就佢老細話可以，但係我要減你人工。咁你見到佢張相啦，你係好少見到一個咧係咁後生嘅年青女士可以坐喺張相裏邊啦。咁佢一定係有受到好多人嘅尊重咯，係俾佢可以坐喺前排嘅。咁你知我姨姨咧，佢結咗婚啦，但係佢從來都冇細小朋友嘅。當我哋細嘅時候咧，佢就係照顧我哋啦，我同埋我三個嘅姊妹係。咁你見到係我哋幾個嘅照片啦，咁佢就會嚟到就會係照顧我哋啦。咁你見到我嘅姨姨啦。佢而家學到呢個預言性嘅信息，亦都學到3天嘅信息啦。但係佢唔係一個傳道家喎，佢都唔係嗰啲人可以企喺嗰個講台嗰度講正道。但係佢就係活出一個咁嘅生命，就係俾係所有咁多嘅姨姨裏邊一個好嘅榜樣。我仲記得咧，就係當我哋係細嘅時候，佢就會帶我哋去到佢屋企嗰度，佢就照顧我哋，佢就會同我哋講聖經故事，佢就會講好多唔同嘅故事咯。佢就會去嘗試模仿嗰啲牛啊，嗰啲係唔同動物嘅聲音啦，同埋嗰啲獅子聲音啦。佢令到哇，嗰個故事好繪影繪聲咁。佢一日同我哋講咯，有一日就同我哋講咯。佢話你哋想唔想啊？你想唔想同我哋一齊喺星期六嘅朝頭早去返到教會啦？佢話你可以喺安息日學嗰度聽到更加多嘅故事喎。我嘅媽咪同埋爸爸咧，佢哋話：哇，星期六啊！佢話：你去啦，你帶佢哋去啦，俾我哋有個休息日啦。咁咧，所以我嘅姨姨就帶我哋幾個去教會啦。我哋成日都有個好嘅時間去參觀係嗰個教會啦，去聽所有嘅故事。呢個就係我嘅姨姨，係我姨姨係介紹3天信息。呢個係基督復臨安息日會嘅信息，佢亦都係佢係嗰位帶我返教會，亦都帶我嘅家姐去
去教會，亦都帶我媽咪去教會。佢係嗰一個，佢就係嗰個嘅係靜物中嘅見證人。但係佢冇好似企喺講台上講，但係佢就係嗰位嗰個見證。佢話你要睇下佢禱告嗰個方法，佢禱告嘅時候好有力量。佢當佢禱告嘅時候，佢嘅聲音係唔同咗嘅，佢嗰個聲調係好有力量。佢係好中意閱讀，然之後佢亦都係教導我有一個閱讀嘅習慣。佢會俾我好多唔同嘅資料同埋書啦，幫助我明白聖經，都睇到聖經嘅深度。佢亦都係嗰位咧，係幫助我係去閱讀懷斯母嘅書。而家見到佢喺圖片上面所有嘅書咧，全部都係佢俾我嘅書嚟嘅，全部都係預言之靈嘅書。哇！所有嘅書籍，大概係80歲嘅時候，佢已經唔能夠再見啦。咁所以佢就將成 set 嘅書，懷斯母嘅書都俾晒我。咁我睇到佢嘅書，全部都係佢寫過啲筆記啊，佢所有嘅嗰啲小嘅一啲嘅 highlight 咧，全部都係哇！我唔知道今日有咩人係又可以比佢讀嘅啲預言之靈更加多。佢睇咗好多好多。當佢係移民去澳洲嘅時候，離開咗我哋，當我哋細個嘅時候，但係佢係要確保我哋係 OK 嘅，所以佢就叫福岡聖日學嗰個主理啦。咁你見到左手邊嗰個咧，就係着住白衫同埋係綠色嘅裙咧，就係佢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嘅姨姨，係教導我係一啲屬靈嘅一啲栽培。我朋友啊，佢哋就係施洗約翰喺屋企裏邊，佢哋就有呢個迫切性嘅信息。佢話雖然我哋唔能夠係同眾人講，但係我喺家入邊可以用生活嘅見證去見證。你今日喺家庭裏邊，其實家人啊、父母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特別係屬靈嘅父母。你喺屋企入邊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你千祈唔好唔記得咗你嘅係兒孫女啊！你可以贏得呢個世界，但如果你冇同你嘅兒孫女佢哋去分享呢個信息，同埋你嘅子女分享信息嘅時候，呢個係相當之可惜。如果佢係經上帝嘅角度裏邊係冇份嘅時候，所以今日最大嘅禮物就係要培養佢哋嘅屬靈嘅生命，而係多過係佢哋嗰啲嘅係唔同嘅係技能嘅嘢啊，嗰啲鋼琴班啊、唔同班啊、唔同班。但係如果我哋但係我哋好多時候都係喺屬靈生命上邊係失敗咗啊！我哋今日見到好多嘅，係舅父啊、姨姨係好重要，係去栽培我哋嘅年青人。我知道有啲在座嘅，你哋都有你哋嘅兒孫女啦，亦都有你嘅朋友啦，佢哋都有佢哋嘅仔女啦，就成為佢哋一個好嘅一個嘅榜樣，俾佢哋生命上面有一個影響。呢個 Auntie Susan 佢都係幫助我喺個生命裏邊有一個好大影響，佢影響我啦，影響我全家人啦，亦都影響全世界。所以喺我哋嘅生命，喺我哋嘅時代，我哋見到就喺亞當夏娃嘅時間，就係病毒係嚟充滿呢個世界。咁咧喺挪亞時代嘅時候，哇！佢哋就係又吃喝嫁娶，即係我哋知道施洗約翰嘅時代，喺挪亞時代，喺施洗約翰時代，亦都有呢個上帝嘅預問，有呢一個好不急切性嘅預言性嘅，亦都有呢一個好重要嘅基督中心嘅信息。咁我哋嘅時代咧，我哋而家呢個時代係咩嘅信息咧？我而家嚟到呢個係好充滿呢一個嘅震驚嘅時代。你可以見到啲前嗰3個月所發生嘅事係完全改變呢個世界，但係我話俾你聽，完全係冇呢一個嘅突然嘅事發生。你可以見到就係、你要見到呢個老底嘉教會啊，喺啟示錄入邊咧講到佢哋係溫水嘅狀態，佢哋覺得富足，同埋佢哋覺得已經發了大，但係其實咧佢哋係赤身露體。我哋今日聖經話我哋就係住喺呢個咁嘅世代。啟示錄10章6節嗰度嘅話，已經唔再有時日啦，冇時間啦，冇任何嘅預言啦。佢話1844年嘅信息已經係2400日嘅信息都已經完成啦，已經冇任何嘅一啲聖經歷史性嘅時刻會再出現啦。我哋唔係再等緊另一個聖經預言嘅時代。當我哋睇到你之前嗰3個月嘅時候，好多人都咧嘗試去俾預言啦。佢哋可能話係可能喺2023年啦，
可能有呢一個係唔同嘅一個預言啦。但係今日其實最重要嘅係我哋心靈上要有呢一個嘅迫切性嘅需要。我想問大家，乜嘢叫做係急切嘅態度啊？有啲咩分別係急切性同埋急切嘅態度呢？你可以見到呢個世界有好多急切性啦。我哋要好快，我哋一定要揾到呢一個嘅疫苗啦。咁可能啲科學家都係不斷咁研究緊啦，唔同嘅疫苗嘅方案啦，係有呢個迫切性，即係有呢個知識。但係我哋嘅心可能會震動啦，我哋可能好擔心。但係上帝唔係我淨係想我哋有呢一種，但係上帝希望我哋有個迫切性嘅態度。咩叫迫切嘅態度呢？就係有一種係警醒唔係禱告。係啊，馬太福音24章入邊講到要警醒唔係禱告，要睇下而家呢個時間，我哋要禱告，喺呢段時代去禱告。呢個嘅係迫切嘅態度係唔同㗎。呢個迫切嘅態度係讓我哋明白呢個時代嘅發生，而讓我哋知道係有我哋係個餘民，我哋係有呢個預言性嘅信息，亦都要我哋講呢個基督以中心嘅信息。我哋要知道我哋今日係活喺咩嘅時代？你知唔知點解啊？因為啟示62章12節嗰度咁樣講，佢話今日啊，撒旦佢知道佢自己而家咧係剩翻好少時間。你知唔知撒旦都知道自己係剩翻好少時間？可能撒旦比我哋更加清楚嗰個緊迫性喺邊度啊！今日上帝嘅子民咧係被興起啊，認識聖經。呢度亦都有啲人係解釋係呢個世界，用聖經嘅語言去解釋呢個世界發生嘅事。我哋知道喎，我哋係有呢個有迫切嘅態度喎。而家今日就係呢個時代。喺啟示錄入邊啦，喺羅馬書13章11節嗰度咁講啦，佢話而家現今就是趁早要趁住係早睡醒嘅時候。咩會令到你起身呢？喺過去嗰4個月入邊，由1月開始，上帝要做啲乜嘢啊？新冠狀病毒基本上係全球一個警醒一個響鐘咯。唔係好似新冠，唔係好似上呼吸道病毒 SARS 咁樣係即係發生喺某啲地方，亦都唔係好。我哋而家講緊。我哋係講緊一啲係全世界係未見過，係一個全球性嘅影響。你有冇見過有咁嘅病毒發生咧？全球性，我哋聽過有地震啦，亦都聽過海嘯喺一啲地方，係從來都未見過，就係一個係全球性嘅災難，亦都係帶到好多地方有呢個經濟嘅崩潰。有冇曾經見過咁嘅情況？一定係有一個係全球嘅警醒鐘，係要叫醒我哋。係要從睡夢之中起來，要更加嘅迫切喺我哋心靈嘅準備，係有呢一個嘅急切嘅態度。你見到喺啟示12章11節嗰度咁樣講過，因為撒旦因為啟示12章12節入邊講到魔鬼知道時日不多啦，但係咧佢講到究竟係邊啲人係知道有呢個迫切性嘅需要咧？就係話佢喺12章11節嗰度就講話，弟兄勝過佢係因為羔羊嘅血同埋佢自己所見證嘅道，佢哋雖至於死，亦都不愛惜生命。佢哋係唔愛惜自己生命，佢哋係忠心至死嘅。呢個就係佢哋擁有嘅嗰個信心，有基督嘅信心。上帝喺度找尋緊，係找尋緊一班嘅餘民，係已經係藉住基督係得勝。佢哋係成為基督嘅見證，特別喺呢個咁動盪嘅時代。第三，佢哋都係有班人，佢哋係忠心至死嘅人。上帝係呼召緊一班人，上帝係呼召緊一班人，係呼召緊一班餘民，係去守佢嘅誡命。佢係興起一班人，係要有一個急切嘅先知嘅信息，亦都係興起一班人，係有一班以基督為中心嘅救恩嘅呼召。因為今日上帝係藉住呢一個新冠狀病毒係要叫醒我哋。呢一個全球大流行啦，係
係佈滿全球，係從來都未聽過，從來未聽過。如果呢個唔係全球嘅，如果唔係呢個唔係一個全球嘅警醒鐘嘅時候，我都唔知係乜嘢。有啲咩係叫醒我哋去準備呢？我朋友呢幾個月令到我去思考。當我嘅阿姨姨係過身之後，當佢係喺呢個係老人院嗰度過身，喺佢過身之前，特別係對於一啲係老人家，佢哋係好辛苦，因為佢哋係被關注，佢哋係唔能夠出嚟。佢話即使係啲老醫生都好難入去，係好難入去，因為我哋嘗試去探佢啦。我以前係曾經係經常都帶佢出去食飯，但係而家已經唔得啦。而我嘅姨姨都開始慢慢病啦，開始越嚟越病啦，亦都好難去叫醫生入去啦，因為佢哋藉住電腦係做一啲嘅檢驗啦，但係好難係藉住電腦去檢驗。我就相信好多人喺一啲係老人院嗰度咧，係遇到呢啲咁嘅問題。我相信可能你屋企人都有啲人喺老人院嗰度，無論係老人啦，或者係你中年啦，或者你係青年啦。即使係小朋友都唔能夠返學啊！好多人都要喺屋企工作啦，好多人都受影響。我哋今日喺一個世界係好難生活，特別喺前嗰幾個月，你覺得會變得好嗎？個世界係希望大家希望係所有嘅限制都可以改變。我哋希望返以前嘅生活，但我想話俾我哋會唔會喺教會入邊都需要有社交距離啦？我喺度諗緊，如果上帝係容許呢件事發生嘅時候，我哋都需要重新思考，我哋點樣去做教會，點樣去接觸呢個社區，點樣去接觸我哋嘅係弟兄姊妹喺教會裏邊。我哋要諗下喺一個唔同嘅一個思考模式，因為呢個世界已經唔同咗啦。我哋唔能夠再假設呢個世界會同以前一樣啊，會好似以前咁樣。繼續返學，繼續返教會崇拜。我想話俾你聽，呢個世界轉變得更加快。有4樣嘢我哋係需要去重組我哋呢個優先次序。我哋係要變成一個真正可以實踐嘅生活裏邊，因為上帝係有一個好重要嘅末日嘅預言信息話俾我哋聽。所以如果呢個係上帝要將我哋放喺呢個咁嘅末世嘅時代嘅時候，我相信第一個就係講到有關屬靈啦。我哋要喺屬靈上面要預備好，我哋喺屬靈上面要改善我哋屬靈嘅生命。我哋千祈唔好再跌入呢個同一個嘅，我哋千祈唔好覺得政府會放寬，然之後我哋就可以返以前嘅生活啦。我而家想我哋知道就係而家係我哋需要去改變嘅時候，係真係開始去睇呢個末世大事件嘅書。我哋而家係讀緊呢個係善惡之爭嘅叢書。我話俾你聽，我係重新呢本書係警醒，係叫醒我，就係當我再睇呢個末世大事件嘅時候，係話到關於好多末世嘅事，有好多嘅信息係好重要，係講我哋點樣預備，係當我哋入到去呢個大艱難嘅時期嘅時候，上帝嘅子民係預備好噶啦。而家係時代係要帶領我哋嘅家人一齊翻到嚟一齊，係再有家庭嘅崇拜，亦都讓我哋我哋要有呢一個嘅預備好早月嘅時候，我哋要係將我哋嘅心係完全係歸向上帝嘅時候。第二樣嘢就係關於健康信息，呢個相當有趣。如果我哋今日有一個好嘅防疫一個免疫系統嘅時候，我哋有一個好嘅身體嘅時候，我哋其實係我哋係會冇咁容易會俾呢一個嘅病毒所侵染。今日好多死亡嘅例子都係好多人都係佢哋本身有一啲嘅健康嘅問題，可能佢哋本身已經有心臟病啦，可能有其他有痴肥症啦，可能已經係某一個嘅年齡層啦。而家係讓我哋要知道要過一個健康嘅生活啦。但我哋而家仲係年青嘅時候，我哋仲係職青嘅時代，我哋都係需要係過一個健康嘅生活。你見唔見到呢一個嘅係呢一個嘅文章啊？我想話俾大家聽一個文章，佢話今日咧係有需要繼續去監察，係要提升警惕嘅，因為咧會通過人畜咧係會個病毒係會透過呢個牲畜咧係會
因為新嘅病毒會再出現，會係點樣㗎？係透過乜嘢啊？透過呢個畜類啊，即係會由動物去到人類嗰度，越嚟越多嘅呢啲例子會產生，越嚟越多。我想話俾你聽，你可能諗緊呢個係禽流感啦，你可能係諗緊呢個瘋牛症啦，你可能諗緊呢個豬流感啦，你可能諗緊呢個係新冠狀病毒啦，全部都係由動物嗰度傳。我哋究竟有幾多證據先至係讓我哋相信我哋今日要食一個咧素食嘅生活啊？點解我哋仲係食緊嗰啲肉食嘅，食緊嗰啲嘢係會影響緊我哋嘅身體咧？今日咧，懷斯姆亦都喺呢一個嘅教會證言嗰度咧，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啦。佢呢度講緊咧，透過動物傳播係會點樣嘅咧？佢話科學家都話俾我哋聽，越嚟越多係好緊迫性嘅病毒會嚟緊。我哋要知道，懷斯姆咁樣講啊，佢話咧，禽畜將會越嚟越多係病患啦。再過不久咧，不但係基督復臨安息日會嘅人咧，連許多其他人都會摒棄咗肉食，因為咧要製作咧嗰啲足以可以維持係營養而合乎衞生嘅食品。我話呢個日子嚟得好快，喺佢嗰陣時候，喺懷斯姆時代，好多嘢都仲係農作物嘅時代，你知道嘛？而家係發生緊啊！好多係唔係基督復臨安息日會嘅人已經係翻去基本嘅食糧，就係呢個素食嘅生命。而家你呢？你係咪準備好啦？係咪你嘅健康改良啦？你係咪要係重組你嘅生活啦？究竟仲需要啲咩證據？當呢個世界係話俾你聽係改變緊。第三個咧就係嗰個財務嘅問題。我而家係做緊呢一個咧係財務管理，係關於基督徒財務管理嘅一個課程。我話俾你聽，好多人咧已經開始咧重組佢哋嗰個財務嘅分配啊！我而家唔知你嘅係咩情況咯，但係聖經話俾佢聽咧，有一日咧我哋係唔能夠買同埋賣。而家越嚟多係世界性嘅問題出現嘅時候，維斯姆佢咁講，佢話尤其是一啲係好人口稠密嘅地方，你有冇見到啊？見到最近嘅新冠狀病毒啊！哇！突然之間嚟到，哇！呢個繁忙嘅社會突然之間變成冇咩人嚟喎，冇咩人流。佢話有一日會嚟到，就係當嗰啲人口密集嘅地方就會變成呢一啲係人口疏嘅地方。呢度咧會有好多嘅破壞。上帝，我哋今日朋友，我哋需要再係去計劃我哋嗰個財務嘅計劃啦。我哋要準備我哋財務咧，我哋有個時間去準備，因為嗰個時間會嚟，我哋係需要離開。我哋今日咧，如果係準備好我哋一啲嘅技能係準備離開嘅話，係點樣能夠可以自給自足嘅生活啦？因為有一日會嚟到，我哋需要離開。然後上帝都係會係做一啲好多嘅避難所嘅地方。我哋今日見到少少嘅跡象，我哋喺過往我見到少少嘅跡象。點解會一個咁人口密集嘅地方會變成一個變咗好似人口稀疏嘅事？我想話俾你聽，越嚟越當時間嚟到嘅時候，如果你冇嗰啲自給自足嘅技術嘅時候咧，你要好好咁準備好啦。你而家要睇懷斯姆嘅書啦，係點樣去準備你自己？我哋要去好好準備好自己，我哋提升技能啦，我哋要係識得點樣自給自足咯。我哋要相信上帝會保護我哋，特別係喺呢段係時代，因為好多事將會因為喺末世嘅運動係好快嚟到，所以4樣嘢，我哋一樣係屬靈啦，第二係健康啦。即使你食咗好多嘅健康嘅一啲食品啦，好似，但係上帝係會俾你有一個嘅身體係可以建設。最撈尾就係個財務，最撈尾亦都係嗰個使命。我哋喺我哋使命上面要更加嘅大膽啊！我哋要去計劃教會更加大膽。喺我哋澳洲嗰度啦，我都有諗緊，我哋會唔會翻去正常嘅一個人見人嘅教會啦？你見到所有人都戴緊口罩啦，然之後有好多嘅係距離要分隔啦。你見到
你點樣可以能夠有效率咁樣邀請啲人嚟到教會裏邊？啲佈道友就話：哎呀，我都唔知道會唔會去到個地方，會唔會好多都唔識嘅人嘅？我哋可能要重新要再思考，我哋點樣去做佈道嘅工作呢？我哋要有呢個嘅勇敢啊！等我話讀俾你聽呢個喺呢個服務真傳入邊呢，164頁第五款入邊咁講到話：請注意上帝怎樣在全部聖經中顯出急切嘅態度，要係呼召人來就基督。我哋嘅心需要係捉住每一個機會，無論喺大眾面前啦，或者喺在同人談話嘅時間，就提出種種嘅理由，使出一切無窮嘅之力嘅活動，去吸引人去歸向救主。我想話俾你聽，我哋需要更加嘅有創意啊！我哋點樣翻去舊約時代嘅時候，嗰個新約時代嘅時候，教會嗰種嘅生活，我哋點樣用呢個數碼報導嘅方法，可以去轉播晒所有嘅呢一啲嘅報導，點用佢哋嘅語言，然之後咧將佢哋需要嘅資料係寄去佢哋家裏邊。佢哋已經知道啦，今日好多人已經知道點樣喺 Zoom 入邊點樣去有課程，點樣線上課程，我哋點樣唔利用呢個機會係去做呢一個嘅報導呢？而我哋翻去呢一個，我哋要諗一個唔同，我哋應該要諗點樣將呢個信息去傳播出去。我哋揾到個方法，就喺星期日嗰度，就係好多人都係揾緊喺星期日，好多人揾緊教會。佢哋係希望係揾緊嘅地方係佢哋可以睇到正道啦。所以我哋就開始咗一個星期日嘅學校。我哋都係同一啲電視台係有一個合作，即係然之後去開始係將佢哋去喺電視都睇到我哋節目，然之後將佢哋帶到去影響力中心，然之後最撚尾咧就帶到去嗰啲小組裏邊，因為呢個將會係將來發生嘅事，而唔係話我再翻去以前嗰種嘅模式。因為新嘅呢一個模式將會係帶領我哋係點樣去到新嘅模式。呢個就話講到，因為呢個就係苦難嘅起頭，好多嘢。我哋點樣能夠去喺呢個時代能夠係更加嘅大膽咁樣去用呢一個嘅數碼時代嘅技術咧，去幫助佢哋去到呢線上嘅教室裏邊，佢點樣能夠做得更加嘅有效率咧？我哋真係要諗一諗。我嘅朋友啊，我想你禱告，特別喺豐盛福利中心，我哋唔係只有教會喺度等，我哋等到所有嘢都翻去以前啦。我哋可能喺呢個詩歌舞街再見啦。我哋有我哋嘅安息學啦，我哋會有我哋教會崇拜。唔係啊，我想你諗下，我哋點樣能夠成為間教會？唔係就係喺香港，但係所有全球有嘅廣東話聽嘅人，今日喺線上嘅節目，喺星期日嘅轉播，我哋都星期日都有做一啲其他嘅節目。我哋點解唔喺嗰個時間嘅時候去講？因為好多嘅星期日教會嘅朋友，可能佢都冇一個教會去聚會。點解我哋唔今日星期日嘅時候開辦一個學校，讓啲人可以喺星期日嘅學校裏邊可以揾到聖經嘅答案呢？特別係馬太福音入邊講到有好多嘅呢啲災難，呢度係冇。我哋嘅教會入邊係冇啲預言性嘅信息，但係當你將我哋教會入邊嘅預言信息去同呢個時事發生嘅事係結合一齊嘅時候，我哋就可以睇到。我咁樣禱告，我哋會係一班人係會有創意，係會更加大膽去思考。我哋需要重新去重整我哋嘅生活，去重整我哋嘅屬靈，重整我哋健康，重整我哋嘅財務，更加重要係財政，重整我哋嘅使命。我想話俾你聽一個結束嘅一個故事。當佢差唔多去到最後期嘅生活嘅時候，差唔多90歲。咁你第二張相就係講到佢喺呢個老人院嗰度。你見唔見到啊？你見唔見到係有啲花喺佢個窗外邊有啲花？佢通常都會行到去佢通常會喺呢啲附近周圍喺度行。當佢喺度等緊嘅時候，佢都喺度讀緊書咯。咁喺1個月之前啦，咁佢一朝早4點鐘起身，就去到其中一個嘅娛樂地方，咁咧就坐喺嗰個 sofa 嗰度，咁佢就喺朝頭早5點05分嗰度，佢就主懷安息啦。因為我嘅醫佢係一個禱告嘅勇士嚟嘅。當我去到老人院嘅時候，
聽到佢呢個過身嘅消息，呢個係相當之傷心，因為有好多個禮拜我哋都見唔到佢，亦都唔能夠帶佢出去，因為呢個新冠狀嘅病毒嘅問題。佢咯，佢揾到一個靈修嘅書籍，嗰本靈修書入邊咁樣寫，佢就話耶穌都安息咗啦。我見到佢應該係得到呢個平安。如果今日基督都係安息咗喺呢個墳墓裏邊，佢都能夠可以，因為佢都已經分享咗呢個三天使信息。當我喺屋頂嗰度行，我係揾到佢其中一張寫嘅筆記，大概係喺大概10月係9月27號嗰日寫。咁你見到你咁，所以佢就寫得好快咁樣寫啊！你見唔見到佢係一分鐘寫80個字，真係好快。佢就寫咗呢個字，然之後我就帶咗10個牧師去探望佢。佢都係識得點樣去寫，佢哋都係識得寫點樣寫呢啲速寫，就係咁咧。最後尾咧就將佢翻譯，將佢演繹翻出嚟。佢就話今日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對於我嚟講。佢話耶穌今日咧係 Johnny 佢帶咗10個嘅韓國牧師去到探我咯，去探我。佢哋就好開心去俾我睇到啦，睇到咧係佢話呢一日咧，呢日對我嚟講都係個好大嘅獎賞，因為上帝佢俾我哋一個好勇氣同我哋講，因為呢10個牧師咧，佢哋其實嚟探呢個係機會嘅。咁咧我去咗，因為我係去韓國嗰度咧，就做到好多嘅訓練啦。咁其實佢哋咧都呢個其實都唔係一個計劃咗嘅行程嚟嘅。咁咧其實咧係當我喺洗手間嘅時候咧，我就話我不如帶你哋呢啲牧師咧去我哋其中一個復臨嘅安息日會嘅老人院嗰度啦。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咁咧佢就話呢一個對我嚟講一個好大嘅獎賞。呢個能夠有呢個咁好嘅經驗，能夠可以喺我心裏邊可以有個咁好嘅經驗。多謝主耶穌基督，讓我有呢一個咁特別嘅神聖嘅時刻。多謝耶穌。當我係睇嘅時候，我就好感動，好感動，因為呢個係我姨姨係帶我嚟到個信仰，佢係好勇敢，佢就係我哋家中入邊嘅施洗約翰，佢將呢個復臨信息帶到我家中裏邊。我知道啦，我知道佢知道佢自己工作未完成啊。佢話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獎賞，因為佢知道啦，佢所做嘅工作今日已經係不斷咁係遞增。上帝讓我今日可以同唔同嘅牧師可以分享呢個信息。佢今日知道係點樣，而知道佢今日所做嘅工作係不斷咁增長緊。佢見到佢嘅工作係不斷，佢話我而家可以休安息啦，而等待耶穌翻嚟。等到耶穌翻嚟。你哋知唔知道啊？我嘅姨姨啊，佢係一個禱告勇士，係為每間教會都係。佢就好似挪亞咁樣宣告呢個洪水嚟嘅信息，就施洗約翰咁樣。今日咧，佢哋都係將呢個火炬咧係傳俾我哋。今日咧，施洗約翰都將呢一個嘅係呢個預言性嘅信息係傳俾我哋。今日咧，我嘅姨亦都將呢一個火炬傳俾我。亦都係我哋今日能夠可以喺呢一個咁緊迫嘅時代，可能你唔知道，你可能你唔中意係所有嘅監管，你都唔中意所有嘅呢啲隔離。但係如果今日我話俾你聽，如果喺呢個世界上發生嘅呢個時刻，應該就係呢個時刻，就係耶穌佢應該係呢個時刻。呢個世界唔會再變，唔會變得好啊！好多人都以為個世界變翻好似以前一樣咁好，但係話俾你聽，聖經話唔會。係而家呢個時候讓我哋重新嘅重組我哋所有嘅生活啦，我哋嘅使命健康真係異象，就好似我姨咁樣將呢個火炬傳俾我一樣。今日嗰個火炬咧，亦都係傳俾你。你今日會點樣做啊？喺香港呢個地方，當所有嘅廣東話嘅人喺世界各地，唔係就係香港喎，
所有全球可以講廣東話嘅人，如果今日係有一個能夠係有一班，如果今日話全球最集中係能夠可以分享呢個嘅廣東話信息嘅，就應該就係呢個教會啦，喺香港嘅教會，就係香港嘅呢個教會能夠有呢個咁嘅創造力量。上帝亦都將呢一個嘅火炬交俾我哋，而將所有嘅廣東話嘅弟兄姊妹係組織埋一齊，然之後去令呢件事去發生。而家咧係個時間，唔係話喺度等緊，我哋不如等到所有嘢都緩和啦，我哋等到我哋翻返去教會啦，翻返去我哋嘅小組，唔係我哋唔係要翻返嗰啲生活啊，我哋要有呢個迫切性，我哋想見到耶穌翻嚟，我都好想見到我嘅姨翻嚟，我都想見到耶穌會翻嚟嘅時候，我朋友，你今日願唔願意接呢個火炬啊？而讓呢個世界變得不一樣啦。如果你想嘅時候，我希望你一齊禱告，我哋一齊低頭禱告。天上父啊，我哋天父，我哋知道，你今日有興起一班，喺每一個時代你都興起一班人。今日你興起我哋基督復臨安息日興起我哋嘅信徒，興起我哋弟兄姊妹，你興起佢哋成為呢個餘民，你興起佢哋係俾佢哋有呢個預言性嘅信息，係讓佢哋對呢個世界有一個呼召，係呢個耶穌將要翻嚟啦。我哋嘅天父啊，我只係想禱告，你可以讓我哋更加忠心，讓我哋真係去接住呢個火炬，讓我哋去將呢個信息係更加有力嘅、更加勇敢嘅，將我哋嘅所有嘅金錢、我哋嘅財務放喺度，因為我哋有一件時間將會翻嚟，我哋嘅錢就已經冇用啦。我哋幫助我哋又喺一個教會點樣能夠有勇氣，希望你能夠祝福復臨安息日信嘅教會嘅信徒，讓我哋今日每一個嘅廣東話嘅信徒，今日係點樣嘅係透過呢個係線上嘅技術，我哋能夠可以接觸到其他世界各地嘅唔同嘅信徒，因為呢樣嘢讓我哋能夠可以去到一啲不毛嘅地方。希望上帝讓我哋能夠可以更加大膽嘅進入呢樣嘢，幫呢個教會，幫我哋，即使係世界各地嘅唔同教會喺呢個嘅城市裏邊，幫助我哋係有呢一個勇敢嘅心。我哋咁樣禱告，不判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而求，阿門，阿門。好開心啊，能夠可以同大家分享呢個信息。我相信你哋都有個禱告嘅時刻，我都希望呢，我哋會禱告求上帝會顯示你會點樣做。多謝你，我俾翻 Linda 嘅時間。好多謝 Johnny 同我哋嘅分享啦。咁都有少少嘅宣佈啦。咁我哋都有呼召，就係喺我哋有幾個方面啊，屬靈啊、健康啊、財政啊，同埋係使命方面啦，都有啲嘢可以做啦，都有啲嘅邀請啦。咁我哋嚟緊啦，就我哋之前啦都有講過，教會裏邊有啲唔同嘅屬靈嘅伙伴啦。咁而家我哋都邀請啦，我哋HAC 嘅所有 member 啦，係去嚟緊呢個星期啦，去思考啦，究竟我自己去揀啦兩個啦，係你同佢一齊喺呢個屬靈嘅生命裏邊啦，一齊同行嘅人啦，咁係同性別嘅，咁其中一位咧就係你同一個小組嘅，咁就將呢個嘅名啦，就係喺下個星期六之前啦，就係交俾 Pastor Yan 啦。咁如果你有咩問題啊，關於 spiritual partner 或者係 peer 係點樣係做㗎咁樣，都可以同 Pastor Yan 講。其實主要就係喺我哋平時嘅生活裏邊點樣係同行嘅。跟住下一個啦，就係我哋點樣喺健康裏邊啦，係更加係健康咧。咁我哋嚟緊都會係策劃一啲係關於健康嘅無論係講座啊，或者係一啲嘅活動啊，讓我哋可以喺健康嘅生活裏邊咧，可以一齊係去一齊同行嘅。第三樣嘢啦，我哋係嚟緊喺安息日學嘅時間啦，會喺7月嘅時候都會有一個新嘅一個系列咧，係關於係末世財務計劃嘅。咁呢個嘅系列都係新嘅，係都邀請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聯絡 Linda 啦。同埋嚟緊我哋都會有一個都邀請大家，如果對於自己個人嘅使命係唔係好清楚嘅，尤其是係好想啦，藉住可能係一啲嘅 tool 啦，
工具啦，可以幫助由內在一啲嘅尋找裏邊咧，去明白到自己嘅價值啊，同埋目標啊，以至咧可以揾得到究竟上帝喺你個人生命裏邊有乜嘢計劃咧？如果你係對呢樣嘢咧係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聯絡 Gordon，佢會係啦，佢有啲嘅 training 啦，同埋係有啲嘅tool 啦，工具啦，可以幫助到我哋嘅。咁有興趣喺以上各方面嘅朋友啦，可以係個別聯絡相關嘅人士咯。